呢一期繼續講夕爺同埋黃偉文嘅愛。Twins 嘅下一站天后咧，係 Y 文03年寫俾佢哋嘅歌。呢首歌曲係當年蔡卓妍、余文樂主演嘅電影嘅同名主題曲。不過咧，更加係黃偉文好有心意咁樣寫俾呢一對組合嘅寓言之歌。呢度入邊嘅天后有兩重含義，第一自然係我哋都知道嘅在台上風光嘅天后，第二就係香港地鐵嘅天后站。呢個地鐵站咧，位於香港東區銅鑼灣，車站名取自臨近銅鑼灣天后廟。下一站天后係每個喺銅鑼灣搭地鐵嘅人都會聽到嘅報站名。而如果你企喺大院前睇住百德新街嘅愛女，諗起呢首歌，故事就喺呢一刻開啟。第一句站在大院前，曾經令好多聽眾都疑惑係咩意思。有好事者去查詢就會發現，大院係日本曾經最大嘅零售集團，喺全世界各地都有商鋪，香港自然都唔例外。不過98年12月，日本大院就全面結束咗喺香港嘅所有業務，而大院呢個名就作為歷史嘅一部分，成為咗香港公共汽車站嘅一個路牌。大院站所指嘅係銅鑼灣嘅一條名為唐街嘅街道嘅一個車站。呢條街全長不過100米，但係人山人海，商店好多。了解到呢一段背景，再嚟睇下呢段歌詞，意思就好明顯啦。站在大院前，細心看看我的路，在下個車站到天后當然最好。Y文利用咗大院呢個臨近天后站嘅地方，寫出咗呢一段一語相關嘅歌詞。時年風頭正火嘅 Twins 咧，企喺人來人往嘅狂呼聲入邊，細心睇住自己嘅星途，下一站可唔可以成為天后？話題一轉，Y文又繼續開始寫香港嘅街道，在百德新街的愛侶面上有種顧盼自豪。百德新街都係銅鑼灣商業購物區嘅一條街，喺銅鑼灣地鐵站出嚟就可以到。大院百貨都係喺臨近，顧盼自豪兩個字寫出咗年輕愛侶嘅嗰種戀愛大過天嘅心態。不過更加重要嘅係後邊嗰句歌詞，在台上任我唱，未必風光更好，人氣不過肥皂泡。下一站可能真係令到自己成為天后。喺台上嘅風光真係風光過啦就好咩？黃偉文好驚呢一種女仔一夜成名嘅心態毀咗佢哋，於是寫出咗佢嘅苦口婆心，人氣不過肥皂泡。人氣係咪真係肥皂泡啦？呢句歌詞可能當年不停唱住呢首歌嘅阿 Sa 阿嬌冇咁理解，喺台下同 Twins 一齊合唱嘅歌迷都唔會去理解。咁多年過咗去啦，經歷咗咁多嘅風風雨雨，我相信唱歌嘅呢兩位女仔都已經明白，可能有陣時真係唔使諗咁多。Y文咧好快就俾出安慰嘅語句，在時代的廣場，誰都總會有獎。時代廣場係銅鑼灣嘅地標性建築物，呢個時代廣場又俾 Y文攞嚟一語相關。喺時代廣場嘅呢個標誌性商場入邊，16層嘅商場，幾百間店鋪，你點都會揾到屬於自己嘅獎品。而喺時代呢個人來人往嘅大廣場入邊，你哋都總會攞到屬於自己嘅獎杯。就算冇歌迷，有你在身邊景仰就足夠。從兩個女仔嘅事業寫到一生嘅伴侶，下一站天后。下一站係唔係天后冇所謂，最後變天后變新娘都是理想。事業同愛情兼得自然最好啦，但係如果只可以取其一，咁樣心聲就係其實心裏最大理想，跟他歸家為他唱。站在大院前，細心看看我的路，在下個車站到天后當然最好，但華麗的星途途中一旦位高，背後會否還有他？
得新街的愛侶，面上有種顧盼自豪，在台上任我唱，未必風光更好，人氣不過肥皂泡。即使有天開個唱，誰又要唱？他不可到現場，仍然仿似白活一場。不戀愛教我怎樣唱，幾多愛歌給我唱，還是勉強。台前如何發亮，難及給最愛在耳邊低聲溫柔地唱。夢飛翔，永不太遠太抽象，最後變天后變新娘都是理想。在時代的廣場，誰都總會有獎。我沒有歌迷，有他敬仰。在百德新街的愛侶，面上有種顧盼自豪，在台上任我唱，未必風光更好，人氣不過肥皂泡。即使有天開個唱，誰又要唱？他不可到現場，仍然仿似白活一場。不戀愛教我怎樣唱？幾多愛歌給我唱，還是勉強。台前如何發亮，難及給最愛在耳邊低聲溫柔地唱。幾多愛歌給我唱，還是勉強。台前如何發亮，難及給最愛在耳邊低聲溫柔地唱。其實心裏最大理想，跟他歸家為他唱。當時 Twins 呢一對紅到發紫而且咁多人中意嘅雙子星，對下一站天后呢一首歌嘅預言應該冇太多嘅感慨。話晒喺同名電影入邊嗰啲虛無縹緲故事情節嘅背後，喺 Twins 大聲唱住飲歌朋友仔呢啲輕輕鬆鬆細路女歌曲嗰陣，下一站天后可以令人哋記得嘅更加多嘅係呢個歌名。大家都期待住呢一對女仔嘅長大，下一站成為天后，fans 都相信可以等到嗰一日嘅到嚟。咁耐嘅時間過咗去啦，我哋當初可能會諗到 Twins 一定會發生一啲事，但係我哋一定估唔到嘅係發生嘅事竟然會令人咁唏噓。一位瞞住全世界結婚隱婚多年，冇人知道，而當我哋知道嘅嗰一刻，已經係佢同埋佢當時嘅伴侶向公眾宣布已經離婚嘅時候。另一位就留低咗無法愈合嘅傷口，令佢明白愛一個人嘅代價竟然係咁慘烈。變天后變新娘，最後竟然真係都只係一個遙不可及嘅理想。最愛在耳邊低聲溫柔咁唱歌，都變成虛無縹緲嘅美夢。呢個時候，陳少琪重新以天后站為題，同經歷咗風風雨雨嘅阿嬌填出天后站出發。呢首唔算得上係一首令人好開心嘅歌。當年站在大院前望住腳下路嘅女仔，望住百德新街嗰啲顧盼自豪愛侶嘅女仔，而家仍然喺呢度。但係喺百德新街嘅佢就淨係得一個食緊晚餐。佢唔可以講述自己內心嘅苦楚，所有人都認定咗佢好傻好天真，係一個好大嘅笑話。諗下嗰啲暗地裏不懷好意嘅人，佢點可以傷心？佢曾經着住純白無瑕嘅襯衫企喺世人面前，但係打翻嘅番茄醬染污咗呢一件白襯衫，猩紅嘅污跡已經成為佢抹唔甩嘅一道血痕。企喺燈光璀璨嘅舞台上邊，
女仔一定要繼續往前，天后站出發，留下傷痛，然後睇透。經歷咗嗰啲事之後，呢個唱歌嘅女仔明白到，不戀愛教我怎樣唱，不戀愛都可以咁樣唱，無期盼這個世界會替我善後。天后站出發嘅決絕，完全消解咗下一站天后入邊嘅嗰啲歡欣。如果係聽住 Twins 一路過嚟嘅歌迷，回想起佢哋曾經嘅紀念冊，從相愛6年到3650個日日夜夜，從當年大浪漫主義到而家平平淡淡咁講出佢唔適合你，於是唱歌嘅同埋聽歌嘅都明白到，雙失情人節亦可以同時重生。有愛10年，大紅大紫，只係一時無兩嘅黑色戲劇，最終仍然要重振旗鼓，從天后站出發。在這一站，再不得新界是我一個在晚餐。我等時間很慢，無意中翻劇像染污了白襯衫，怎相信嘴巴只可以笑，不想哭只因我想再出發了，成熟了亦誠實了亦承受了，才能學會事情大概不可以料，人平復了亦平靜了亦平淡了，才明白到若然沒有歡呼照料，就由我靜望，一切不緊要。夜路過天后，靜聽風吹過，像這刻已是永久。我想還有今後，無線之中一個他可帶着我走，怎相信嘴巴只可以笑，不想哭只因我想再出發了，成熟了亦誠實了亦承受了，才能學會事情大概不可以料，人平復了亦平靜了亦平淡了，才明白到面前尚有歡呼照料，再陪我活着，一切多緊要，明白所有，明日之後，台上燈再亮了，自己必須再走，留下傷痛，然後看透，無期盼這個世界會替我善後，成熟了亦誠實了亦承受了，才能學會事情大概不可以料，人平復